呢一兩日嘅熱話就係阿林義樂牧師咧，將同性戀同癌症相提並論喎。嗱，大家溫故知新下先。喺呢度有啲人話提出，唔係喎，牧師，同性戀係天生嘅喎。你諗下，如果同性戀係天生，所以我哋可以認為呢個行為合法嘅話，咁等於如果我嘅遺傳係天生嘅，咁咪等於合法嘅呢個癌症合法存在，我做乜醫佢？唔需要醫佢㗎。我哋都唔會咁做啦。咁呢一日咧，黃耀明同鄭裕玲一齊出席活動嗰陣時，唔知道阿嘟姐又點睇阿林牧師咧？我哋講邊個？唔知啊，係啊。同性戀咧就覺得即係有啲批評問出嚟都係要問呢啲問題嘅。就啱今日發生啊！啱今日嗰個牧師嚇。咁你要學我咁啦，乜都唔睇，自己覺得重要嗰啲係睇。我唔知發生咩事啊！支唔支持同性戀咧？好煩！我覺得如果有新人 Anthony 喺度咧，一定要問呢啲問題咧，我覺得好煩啦。不如講下個袋啦，好唔好啊？嘟姐話唔提就唔提啦。咁作為同性戀者嘅明哥又點樣睇阿林牧師啊？點樣啊？我覺得我哋嘅社會係一個好包容性嘅社會嚟嘅，係應該可以求同存異嘅社會嚟嘅嚇。即係唔好人哋同你嘅信念唔同咧，你就咁樣去攻擊人哋咯。咁我覺得佢好似活喺一個中世紀嘅一個年代嘅人啦，而佢係作為一個宗教嘅牧者咧，佢係應該要小心佢自己嘅言論咯嚇。佢將即係同性戀比喻一啲即係好似犯罪嘅人咁樣咧，完全係一個好荒謬嘅一個嘅言論嚟㗎。即係同性戀係因為如果香港有呢個歧視嘅，即係平等嘅歧視法律咧，佢係犯咗法嘅。佢自己喺嗰個片裏邊都話咧，如果佢喺美國咧係唔講得呢一番説話㗎，因為美國係一個進步啲、開明啲嘅社會，已經立法係唔俾人講呢啲咁樣，即係點樣啊？提倡憎恨嘅言論嚟嘅。咁你覺唔覺得自己係備受歧視啊？成日都我覺得我還好，因為我係一個好強壯嘅人。我覺得尤其是我即係喺我嘅演唱會裏邊，即係踏咗出嚟呢一步，我覺得我更加覺得我無懼，我冇感覺到受被歧視，但係唔代表其他人冇。而且我覺得我覺得呢樣嘢唔係代表或者係同性戀者講，我覺得個社會係應該容納好多唔同嘅小眾嘅嚇。佢呢一種嘅言論咧，其實係對係一種好似我覺得好似一種恐怖分子咁啊！對好多小眾嚇一啲即係佢可以對其他嘅宗教、對其他嘅政治嘅信仰或者係其他嘅性傾向嘅人都可以有呢種言論嘅。如果佢咁樣嘅時候。